大家好，今日過年，梗係整啲過年嘅小食㗎啦，傳統嘅小食油角煎堆之類㗎啦。咁上次介紹咗煎堆，今日介紹埋整埋個油角點整啦。做溫㗎，呢啲傳統㗎啦。酒樓仲有油角嘅咩？酒樓咧就平時就冇㗎，都係多數都係工場做嚟㗎。而家係過時過節咧就做啲啫，或者做啲單尾嗰啲咯，即係有時有人擺酒席。咁要做啲叫四式點心之類，咁做屬於其中一款咯。咁油角個意頭係喺邊度啊？油角咧本身咧都係以前係做開噶嘛，屬於炸嘅好香香地一間屋咁即係有啲氣氛咁解嘅啫。咁做油角嘅材料咧就係好簡單㗎，就係只用麵粉、糖。同埋雞蛋加啲油落去，咁猜埋嘢就得㗎啦。咁梗係有少少份量啦。麵粉同糖咧都係1斤嘅，就係4兩度㗎啦。個比例多數都係咁上下，因為4兩已經好甜㗎啦。雞蛋同埋油咧嗰啲可以多少都隨你嘅，2隻到3隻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太多咧就唔得㗎，得散㗎。咁豬油咧都係落1兩到2兩都可以㗎啦。咁難唔難炸嘅？炸就比較好炸嘅，燒到150度咁上下嘅，自己浮起嚟炸熟就得㗎啦。一般而家都用甜餡㗎啦，用花生同埋椰絲炒香咗個芝麻，加啲糖落去咁撈埋就係㗎啦。而家呢個我哋以前做好咗份㗎啦，就先買啲花生米翻嚟炒香，起咗衣芝麻咧。市面有得買嘅炒香，你自己炒都得。跟住買啲椰絲，加啲糖，撈埋就得㗎啦。比例都係大概嘅啫，1對1咁上下都係，即係一份嘅花生一份嘅椰絲，一份嘅糖，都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係做示範咧，就做住半斤先啦，半斤都做得好多㗎啦。做嘅方法咧就好多嘅，有啲就將佢開成水咁搞落去，我就唔使啊，我就都係將全部倒埋落去猜埋就得㗎啦。咁各有各個方法嘅。呢個都係低筋麵粉啊。主要都係要用低筋麵粉，因為中筋同高筋咧就係做麵包嘅。咁嗰啲咧就唔需要好精準嘅，大概都得㗎。你半斤粉咧大概都係2兩糖就夠㗎啦，因為本身嗰啲餡係甜㗎嘛。即係基本上有啲人都唔落糖嘅，就今日咁基本落啲糖咧就甜啲啦。因為呢隻咧就唔使落泡膽水咧，就咁陣間搓好咗嗰嚿粉咧，就用條棍嚟開髀咁就得㗎啦。咁有啲人嘅做法咧就將糖同雞蛋先溶咗先㗎，咁我就咁打落去都得㗎啦。落隻雞蛋。豬油都要落少少，因為呢啲冇豬油咧就唔鬆脆嘅，要靠豬油去鬆脆嘅。呢啲大概都可以㗎啦。生油都要嘅，生油就係硬身嘅，豬油咧就鬆身嘅。即係你只要明白咗啲材料嘅原理咧，就只可以設計，只要加落去都得㗎啦。咁所有嘅材料搞好之後咧，就要落少少水嚟開，都係凍水就得啦。做凍水得㗎啦。咁我啲嚿粉咧，如果搓好咗之後咧，就啲粉面休息啊，要唞10零20分鐘嘅，用布嚟冚住，因為佢本身嗰啲粉搓完咗之後需要休息嘅。咁開水嘅時候咧，就又係慢慢少少㗎啦，因為你太多嘅麵粉咧，就越攪越稀㗎。一下倒晒落去咧，就攪唔埋咧，就又要加粉㗎，所以。慢慢嚟咁執咯。屋企咧乜都用隻手咧，就要靠嚟執啦。有機械就抌晒落去就咁喺幾個唔攪勻佢就得㗎啦。而家太蓋睇到嗰份量就千祈唔好削啊！一削咗咧就開唔到㗎啦，因為嗰啲粉咧就越搓越削，越搓越削嘅。屋企如果冇豬油咧，用植物油都得嘅，即係喺超市嗰度買嗰啲植物油翻嚟一樣嘅。咁如果市面買到嗰啲麵粉咧，唔能夠一下搓晒，要留翻少少喎，因為你陣間開咧，仲要用啲乾粉嚟做媒嘅。如果不斷要搓到嚿面咧，要圓滑為主，因為用人手咧就係始終冇機械整到咁靚噶嘛，咁滑噶嘛，所以搓耐少少咯。嗱，一嚿粉就整好噶啦，今日又俾佢
休息10零分鐘。咁而家嗰段時間呢，就可以做其他嘢，或者係開油鑊啊，或者你做其他嘢都得㗎啦。都係用保鮮紙包住。呢個皮就休息咗夠時間啦，而家就要開皮啦。呢個方法咧，基本上開酥咧都係咁開嘅啦。酒樓所有嘢都係咁開酥嘅，因為酒樓嗰張台咧，佢就係松木台嚟嘅，就唔線嘅。因為我哋而家屋企啲就係嗰啲線咁落嚟嘅，要做一個圈圈啊嘛。咁你最中意開大嘅。咁呢啲咧就係即係點心師傅嘅技巧問題咯。咁你屋企唔需要嘅，學唔到唔緊要嘅。因為如果酒樓要開酥都開大張咧，仲要一張大隻嘅。咁酒樓咧就有個嘅鋼帽嘅，咁屋企唔使啦，有個杯乜架撐都得啦。咁陣間嗰啲邊咧，我仲可以收翻嚟開整嗰啲扭腩豬啊，叫做咁啊，炸埋落去都得㗎。即係總之成嚿皮係唔會嘥㗎。呢度個角仔就如果做果盒咧，就要仲開大啲。做果盒咪想落多啲餡味，有個大少少咯。呢個做法唔同啫嘛，都係呢啲餡嚟。因為呢個就係兩邊包嘅，呢個就包一邊嘅。咁嗰啲邊咧，我哋唔需要用咁盡，就用嚟做就咁用嚟扭腩豬咯。做呢啲咧係好嘥心機㗎，所以如果過時過節咧，就喺屋企一家人就好啱玩嘅啦。呢隻就可以做角仔細啲，咁呢隻大啲咧就佢用嚟做果盒，果盒就兩邊吸埋嘅啫，就要用2塊皮嘅果盒啊，角仔就1塊皮得噶啦。呢度6塊就做到3個，咁嗰啲咧又繼續開，繼續拆分嘅，繼續開分。所以做嘅時候咧要留好多乾粉㗎，所以一定要記得留翻啲乾粉，咪你即係做嗰次就睇到知道，如果冇咧就好麻煩啦。咩不停咁喺上面加粉嘅？因為佢黐嘅嘛，你唔加粉佢咪黐埋咯，所以就一定要留好多粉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咁中間咧就開3個窿。咁中間捲一圈啫，好簡單嘅。呢個皮嘅口角係咪隨意嘅咧？隨意嘅咋，嗰啲你蓋開到好薄都得㗎，因為開到薄咧佢就會穿咯。通常膠泥咧就好薄嘅，好似面皮咁薄嘅，呢啲要機器先做到㗎啦。
薄咧就炸到就可以做多幾個咯。厚身都唔緊要㗎，厚身都炸出嚟就熟啦。向中間咁啊穿過就得嘅，好簡單嘅，即係單係有個形狀啫嘛，咁就得㗎啦。跟住大條可以收下佢咯。呢個係果盒，先做個果盒先，即係呢個係圓嘅，要隻手托住㗎。最緊定咗個形先，第一步再定型就好緊要，係咪嗰啲餡就漏出嚟㗎啦？先鎖死咗先，然後鎖邊啦。咁佢炸嘅時候都係擺埋一齊炸。擺埋一齊炸咯，呢個果盒就搞掂啦。兩塊吸落去，最緊呢個手咁拗住，千祈唔好俾佢露出嚟，然後好似鎖邊。咁啊搞掂啦，最緊個邊鎖好啦，開始側邊啦。好，搞掂啦，做示範啫，我唔做得多啦。而家到角仔啦，角仔係鎖單邊嘅，呢個細個咧就呢個又要小心啦，又係先揸住嗰邊先嚟鎖緊嗰條邊先，開始扭邊啦，一樣噶嘛，到你啫。全部人手做㗎呢啲。咁就啱啦，睇你一掉落去咧就起晒泡咁，OK 㗎啦。你開頭沉底先喎。係啊，沉底啊，如果要浸嘅嘛，因為佢比較難熟啊嘛。即係熟咗佢會浮面嘅。熟咗浮上嚟㗎，浮上嚟繼續攞色咯。餡咪熟嘅，只要炸個皮嘅啫。因為要有咁厚身啊嘛，咁厚身啲嘢咧要。呢啲機冇咩醬嘅，所以炸多啲都唔緊要嘅。呢機冇咩發醬喎呢隻。咦，好似好快就浮上嚟咯喎。係啊，浮上嚟都未熟㗎，都要浸㗎。
你夠温度嘅就好快嘅，即係咁多泡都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而家有咁大鑊油咧，我可以一鑊我就會炸晒得。即係個泡其實都代表個油溫好高咁嘅意思係咪？係啊，有泡有油溫好高㗎啦，即係而家最少都有150到160度。但係都唔定啊，有啲係而家啲有雜質嘅油咧都好多好㗎，即係只要啲油有雜質咧，佢哋炸嘢咧就基本上都用嗰隻植物菜油㗎啦，就唔好用花生油㗎啦，因為花生油係好係炸到啲嘢好係黑㗎，用嗰隻平價油咯。牛尾上嚟咧，基本代表熟咗50%㗎啦。我而家呢就可以開火調俾得。而家就開始攞色嘅啫。而家開始加火，加温度啦。係啊，嗰啲可以擺喺罐嗰度，食得好耐嘅都得㗎。呢個都係炸幾分鐘就得啦。而家係攞色咯，幾浮起上嚟基本上熟㗎啦嘛。要炸到金黃色先好睇㗎嘛。有啲網友就問點樣可以令佢保持得耐啲，冇咁快鬆喎。炸漏身啲咪得咯，炸耐少少咯。即係炸到再金黃色啲。係啦，炸呢個叫做老身同埋嫩身嘛，嫩身都基本上熟啊，但係就唔敢擺咯。所有炸嘢都係㗎啦。炸得唔夠身咧，叫做就煎都一樣係人炸得唔夠身咧，外表就靚啊，但係一陣間佢自己凹晒落去㗎啦，即係呢個整係未夠火候喎。當然燶啲就冇咁健康啦。係。